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1 chord、4 chord 同埋5 chord 嘅第一轉位。我哋會用羅馬數字6去代表佢係第一轉位啦，即係16、46或者56。咁點解會特登去講呢一樣嘢呢？咁我哋都有啲目的去令到我哋嘅和聲更加豐富嘅。轉位係其中一個方式。咁1 chord、4 chord、5 chord 我哋都之前學過啦，而且我一路都叫同學咧一定要 keep 住 root position。咁轉咗位，即係代表住啲咩呢？ First immersion 就係講緊三音 in the bass， 三音喺個 bass 度。咁三音喺個 bass 度，譬如我如果一個 chord 1 chord C major 嚟講係 C E G， 我個 bass 音就係 E， 呢個就係16 chord。46就係可能我哋 C major 咧一樣 F A C， 就係 A 音放喺個 bass 度，咁呢個就係46 chord。56全部都係講緊三音放喺底，咁三音放喺底，即係話俾你聽個 bass 就會係 scale 嘅三音、六音或者七音啦。咁再夾埋我哋之前 scale 1 chord 嘅 root position 就係一音啦，4 chord 嘅 root position 就係四音，5 chord 嘅 root position 就係五音。基本上呢，除咗二音之外呢，成個 scale 裏邊有6個音都可以喺我哋嘅 bass 裏邊發生嘅。點解我哋要第一轉位呢？某程度上都係因為 bass 嘅關係。咁我哋逐樣去講下第一轉位嘅1 chord、4 chord、5 chord 有啲咩嘢要注意。咁首先第一樣可能係好消息，因為 doubling 上面呢，如果我哋選擇咗第一轉位嘅話呢， doubling 呢就寬鬆咗好多嘅。以前我哋 root position 嘅話呢，即係根位置 root position 嘅話呢，我哋就一定係 double 個 root。但係如果我哋第一轉位嘅話呢，我哋嘅 doubling 呢都係 double 個 root， 其次係可以 double 個 fifth， 最後就 double 個 third， 即係話每一個音都可以 double。不過三音呢，如果係5 chord 嘅三音呢，係唔可以 double 嘅，要記住，因為嗰個音係 leading tone，我哋有趨向性嘅音永遠都唔 double。咁究竟我哋轉咗位對 chord 本身嘅功能有咩影響呢？其實係冇影響嘅，完全冇影響。佢本身1 chord 佢可以用嚟做咩嘢呢？例如翻屋企嘅感覺，用16都一樣可以有個感覺。4 chord 係 dominant preparation， 46都係 dominant preparation。5 chord 可以做 half cadence， 或者可以攞嚟做呢個 authentic cadence 嘅第一個 chord。5、6都一樣可以咁樣做。咁我哋聽一聽 first immersion 嘅聲音。一個 chord， 譬如我而家彈 C major 啦，1 chord 第一轉位，其實個感覺呢係有啲唔一樣嘅，但係佢依然可以 function 嗰一件事。4 chord 第一轉位，5 chord 第一轉位。咁基本上呢，我哋去做第一轉位嘅時候呢，就寬鬆咗好多。咁但係我哋都要有個目的，去點解要做第一轉位噶嘛？咁第一個目的呢，就係令到我哋嘅每一個聲部嘅線條更加順。因為呢，我哋嘅 doubling 已經寬鬆咗，即係話你一個 chord 裏邊 root、third、fifth 可以是但 double 其中一個音。但係是但 double 唔代表你可以 miss out 其中一個音啊，都要3個音齊晒嘅。但係你可以選擇 double 任何音，咁即係話你喺創作每一個聲部嘅旋律上邊呢，就有更大嘅彈性啦。咁除此之外呢，就係個 bass， 因為你轉位最影響就係 bass， 你改變到個 bass， 令到即係我哋之前學嘅時候，1 chord、4 chord、5 chord 嚟嚟去去都係度、花、蘇呢3粒音。我哋嘅 bass 其實會有啲悶嘅，或者叫做跳動得比較
機械化少少。但係如果我哋可以選擇用第一轉位嘅話咧，咁我哋嗰個 bass line 咧就會多啲變化，會旋律化好多。第三咧，可以隱藏 chord 嗰個 function。隱藏嘅意思咧，唔係話令到個 function 唔同咗，係令到嗰件事你用咗佢，但係人哋唔覺你做緊嗰件事。咁點解咁講咧？譬如我而家試下幾個 progression 俾大家聽下，佢轉咗 bass line 之餘，令到你覺得個 chord 係唔同咗嘅。譬如我而家一 chord，OK。咁喺頭先個例子咧，我就做咗一去一六，再去四 chord。咁你個一 chord 咧個動態咧就多咗啦，好似個 bass 轉咗，好似轉咗 chord，但係其實你原來冇轉到 chord 嘅。咁另外可以再做一個例子咧，就係五去一六，再去四。咁你就會覺得啊幾得意個 progression。但我做緊嘅 progression 咧，好似唔係好順，但係其實喺 function 路上邊咧，唔係可以一去一，一係可以去四咧，係冇問題嘅。所以佢個 bass line 上邊咧，佢嘅跳動咧係有啲唔係我哋 expectation 裏邊嘅嘢嚟嘅，即係個 bass line 咧就係個五音去三音去四音，so mi fa。咁其實呢一個走法咧，就同我哋平時聽嘅動態就嗰個 expectation 唔係好一樣，咁但係咧，同樣你係會俾到一啲 surprise 聽眾，如果你做咗一啲轉位嘅動作，甚至乎咪發蘇都可以做到呢一樣嘢。而家一六之外咧，佢譬如四六都可以做到嘅。可以提一提大家，五 chord 唔可以去四。但係五 chord 咧係可以去四六嘅，咁咧如果我哋個 cadence 係五去四六咧，佢可以係叫做 deceptive cadence， 叫做虛假終結式，好似完但係原來未完。咁五去四六呢個 progression 係 work 嘅。其實四六個感覺咧有啲似六 chord，咁但係六 chord 咧我哋之後先講。五係可以去六嘅，所以五都可以去四六，即係基本上個 bass 就五音去六音係 work 嘅。咁我哋可以試一試一啲 progression 俾大家聽一聽。一 chord 去五 chord 再去四六，聽一聽效果。四六去五去一六，呢個效果咧四五一嚟嘅。其實如果四五一咧就好 straightforward，四。但係如果我係四六去五去一六咧，就令到嗰件事咧好似好聽落去係 work， 但係咧就落去咧就有啲唔一樣嘅感覺，有啲 unexpected 嘅感覺。咁可以其實我哋其實配歌唔需要複雜嘅，有陣時我哋只係轉一轉位，轉第一轉位咧，可以令到你隱藏咗 chord 嗰個去向，或者隱藏咗嗰個 chord 嘅 function， 令到嗰件事咧冇咁 straightforward。簡單啲嚟講咧，如果嗰件事太俾人哋估到咧，就可能叫做有啲靚。但係如果你嗰件事唔係好俾人估到咧，咁你聽落去咧就好似有啲耐人尋味嘅感覺。咁可以聽到一個一去四六去一。但係呢件事咧喺 major 同 minor 都 work 嘅。一其實一四一咧就好順嘅。但係我哋轉咗個 bass，OK，其
其實好多流行音樂咧都會用轉位係令到個 bass line 更加 smooth 嘅。咁可以再聽多少少例子啊。如果我一去4/6，二係去1/6，都係幾得意嘅。好似件事會繼續可以有唔同嘅發生咁樣。好啦，講埋5/6，佢可以點樣用呢？其實5/6可以令到你個 bass line 咧會產生到 leading tone，可以去 tonic，即係話1去5/6去1，呢個咧就成日聽到嘅 progression 嚟嘅。都順嘅，因為近啊，個 bass 可以落 leading tone 係有啲近嘅。1去5/6去4/6去5，都係令到個 bass line 咧有一個 descending 向下走嘅感覺。咁我哋配合呢個5/6 chord咧，都經常喺香港流行曲咧都聽到一啲 descending 嘅 bass line 咧，都會 involve 到呢啲咁嘅轉位嘅 chord 嘅。咁唔係淨係 descending 嘅 ascending 都會有嘅。譬如我哋5、6、7、8個 bass line 係5、6、7、8，可以係5去4/6去5/6去1，咁就5、6、7、8啦。即係呢啲成日都聽到個 bass line。有陣時我哋 bass 可以逐個音，好似 passing tone solatido 咁樣上去，亦都可以每一個音去 apply 一個轉位嘅 chord，令到嗰件事係可以合理地發生到呢 chord。但嗰啲 chord 我轉咗位，個 function 係冇變嘅。progression 1係去4，4係去1，1係去5，5去1，4可以去5，5只可以去4/6。呢啲嘢一路都係 keep 住一樣嘅。但係你轉咗位咧，突然間產生咗好多變化出嚟。咁最後啦，試一個比較得意嘅，就係1去1/6去4去5去4/6去5/6去1。咁基本上咧個 super lamp 就係1、3、4、5、6、7、8，好似向上行咁。咁樣行落去咧，你個 bass 就可以好多唔同嘅走向同變化啦。但記住啦，喺我哋做呢個和聲嘅時候咧，我哋用轉位咧就多咗好多變化喺嗰個doubling 上面，亦都令到我哋寫每一個聲部嘅線條咧都會容易咗。但係咁樣亦都代表咗咧，你會容易去令到你個 melody 出現平衡5度同平衡8度，因為你嘅 doubling 唔一樣咗，個8度平衡係好容易出現嘅。咁同埋要記住啦，就係雖然我話每一個音都可以 double，但係5 chord 嘅3音係唔可以 double 嘅。呢個都要記住，因為好多同學咧亦都會有一個咁嘅情況 double 咗5 chord 嘅3音。咁跟住落去咧，我就會講多少少 long chord tone。